好，大家好啊！嗱，今次咧我哋講咧就係中興通訊。咁啊，唔知點解咧一諗呢個名，度呢個稿，我個腦底時間彈出嚟嘅咧就係阿 Juno 麥浚龍，同埋佢拍咗好耐，而家啱啱上畫嘅《風林火山》。咁嗰種嘅色調偏冷，咁而帶點孤傲，硬橋硬馬得嚟又僵住咗嘅感覺。其實同中興係好似嘅，咁中興就係佢老豆嗰間公司添啦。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咩嘢係 5G？咁啊，應該冇人提啦，係咪？咁今次咧，我哋就睇咧就係通訊巨頭呢一間啦，點樣喺一個冰水格局入邊去玩呢一場 AI 同算力嘅生存遊戲。咁究竟係佢轉型成功，定係其實佢自己走咗個雪櫃咧？大家好，歡迎翻嚟啦！咁中興咧，絕對係全球 ICT 嘅一線玩家。但係睇翻最近嘅成績表咧，你會見到好吊詭，生意係越做越多啊，做多咗，收入千幾億，勁有增長。但係埋單計落咧，你會發覺少咗嘅。咁點解咧？咁如果有研究嘅話咧，咁市場分析師會答你，5G 高峰過咗啦，冇得賺嘅咯喎。咁但係另一個角度去睇就係生意大咗，荷包縮咗，其實係有跡可尋，唔係話喂事後分析嘅，係有跡可尋。咁術語就唔多講啦，我都唔識，係咪？咁但係直接講下中興嘅情景，就係冬天最凍嗰陣，就好似盆大盆嘅凍水冰水倒咗落去。咁呢個喺八字盤當中見到嘅，係嘛？壬水生於子月，係嘛？咁呢個盆水咪好凍咯，天寒地凍，本身係壬水啦，天寒地凍。呢種情景最理想咧，就係有盆火爐喺度。咁而家你見到八字盤係有嘅喎，係嘛？丙喺時逢臨官自火，又有火庫，係嘛？咁水火並濟，成個局就靚啦。咁但係問題係呢個火爐係唔夠燃料。我哋好睇咧，就係有冇火咧，好睇有冇根源嘅。咁木有冇根先？有喎，看似有喎，甲乙並透而生火。不過佢冇根嘅，所以係冇柴嘅。咁即係話，如果想去再加旺啲財，係冇嘅，點唔着嘅，濕晒嘅啲財，濕晒嘅啲木。咁所以出現咗一個情況啦，即係白話咁講，就係話盆水夠大，吸引咗好多魚，即係水啊，壬水吸引咗比劫，吸引咗好多競爭嘅對手湧過嚟一齊分。咁魚多，池塘就咁大噶啦。咁生意做大咗咯喎，即係咁啊！但係錢又分嘅又多咗咯喎。咁魚毛啊，咁咪少咯。咁呢個解釋到啦，點解佢嘅業務佢即係所做嘅生意翻轉成倍，咁但係利潤毛利率就反而跌咗8個百分點，好少咯，但係其實好多。咁唔係話佢唔勤力嘅，而係個環境就咁大啦，個池咁大啦，咁啊大家仲要分，咁個池仲要冰水嚟嘅，咁點分？咁遇到咁嘅問題，係咪話冇得救咧？係咪？咁啊有嘅喎，咁啊用翻八字去講，咁複雜啦。咁我哋白話咁講就係話，如果你捐落個水底，你會見到個地有地熱嘅，即係地支有火，咁即係話佢其實有一個嘅，仲有一線嘅生機。而同時調翻轉，我哋要睇就係，除咗呢點火，唔好淨係睇火。地支仲有申戌同埋巳，申戌係講金，巳唔係淨係火金嘅長生。所以我想講咩？唔好淨係諗住，喂，依個天干壬水見丙火生旺，喺寒冬有火調候就好啦。呢個八字係重格嚟嘅，可以順住去晒。咁既然水咁凍，就再凍啲，冰水咪冰水咯，做埋冰山。
要印星，即係依附貴人，跟政策幫貴人做事，周圍橫掂都係金啦，咁啊生水啦，咪加強金水咯。咁繼續投資落去，咁啊將賺到嘅錢咧就抌落研發，加大嗰種嘅貴人，加大嗰種知識嘅力量，嗰種嘅長河，嗰種護城河，咁令到咧個環境咧就係就翻自己。咁橫掂都係冰水啦，咪冰水咯，係咪做大個餅？咁所以嚟到2026就係一個問題啦。喂，既然咁重金水，突然之間我哋睇一睇啦，而家喺癸酉運，突然之間嚟個丙午年，突然之間嚟個丙午年，咁你突然之間係啦，突然之間咁樣，咁你要見到就係話其實有個太陽喎。照過嚟喎，咁好唔好？咁原本你都話，喂，要冰水啊嘛，突然之間融冰，咁梗係唔得啦，係嘛？咁聽落就話好嘅，就可以融雪暖翻個局，但係其實融唔到嘅，咁所以只會係更差。咁所以對管理層嚟講就係話，喂，有財出現，有多咗嘢做，唔係好事。咁中興咧就由 5G 呢個輝煌嘅時代，咁走入就係玩 AI，咁而家梗係唔好啦，碰上咁嘅流年，我哋用翻八字去講，碰上咁嘅流年唔好啦。咁所以如果即係我哋純睇呢個嘅財務嘅分析，或者分析師嘅分析，其實呢啲你見到係事後兜嘅。咁其實如果我哋用翻八字嘅角度去睇，一早已經見到唔得噶啦，因為係咪都丙午年噶啦，上年乙巳年係咪都係火嚟嘅流年，係咪都見到喂有陣痛咯，要重金水又重唔到咯，一早見到噶啦。咁所以如果大家都想知道，都想睇下用呢種一早已經見到嘅角度去分析更加多嘅上市公司嘅特色。咁記得就讚好同訂閱啦。咁如果想知更多會員限定嘅深入分析，咁例如每一季中興嘅變化，咁就歡迎去我嘅 Patreon 嗰度支持下我嘅製作啦。咁我哋下條片見。